之後咧，佢出閘嗰陣一嘟咧，跟住然後嘟唔到咯，之後話唔夠錢咯，跟住就入8達。之後我好彩有人咗100蚊，跟住睇一嘟，跟住我哋可以反完冇車搭。跟住就坐的士，跟住個的士司機。佢哋喺第5線。講話如果朝頭要搭嘅話咧，就搭咗去乜嘢啊？青椒，之後就轉巴士。佢哋都未 ready 嘅。佢好似要拉繩。係咪5號啊？但係問題睇佢哋啲獎啊，中間嗰度仲係喺喐下，都未 ready 佢哋。呀，上啊！3點去得咁快嘅？好齊！哇，坐緊上頭一唔夠3點吧？係啊，唔夠。哇，1時啊！追緊啦就嚟。海虎都追緊上去啦！領先緊啊！冇啦！冇啦！一時冇啦！幾啖定嘅沙狗？都未起喎，唔使起，係啊，推唔起啦，屌！犀利喎，真係。睇開始，而家先起。係啊，睇住嚟爬啦，死睇又。冇啦，5號唔係去先咗啦咩？頂住啊，靚仔！頂住啊，埋尾啦！好，搞掂。個頻率。好似唔係喎，5號贏。